咁啊，我去咗人哋屋企後院啦，後面有啲羊啊，我聽佢哋叫聲好凄厲，所以想拍俾你聽啊。咁我叫你聽咩？咩？咩？这歌是我选的。咩？又唔叫啦，你咁鋪。可能係我叫得太難聽啊！但我啱啱聽佢叫嗰時真係叫好凄厲啊！嚟啦咩？好凄厲又叫我俾佢叫得。咁羊咧，即係韞喺個籠入面嘅。呢啲啦，呢度啲人咧今日咧就開齋節啦，伊斯蘭開齋節啊，好凄厲啊！把啲聲真係。跟住之後咧就會每一家每一戶咧都會宰一隻小羊嚟食嘅。今日烤全羊啦叫做。但係聽佢叫得咁凄厲咧，如果你叫我食，我都唔忍心食啊！咁我出發啦，呢啲太殘忍啦，哦，唔得，叫聲真係好殘忍啊！